好啦，試食時間啦，正啊！梗係啦，有特別配方噶嘛，因為出邊咧就淨係真係都懷疑人生啊嘛，做咩嚟到呢個咁嘅地方咁樣捱啲咁嘅苦咧？好啦，整嘢食啦。琴日就喺呢一個 Tesco 買咗呢一個包啊，呢一個就農夫包嚟嘅。咁佢質地咧，我覺得都幾鬆軟㗎，幾好食㗎。有一半咧，我就通常攞嚟做三文治啦；另一半咧，我就通常咧就攞嚟做法式嘅鹹多士或者甜多士。好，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啊。OK， 咁佢有兩款嘅，一款咧就切好晒一片片㗎啦。但係我自己就中意控制個厚度啊，自己切。呢個都係我同阿 Cherry 嘅習慣嚟嘅，食幾多就切幾多，同埋有時可以切厚啲啦，切薄啲啦，由自己話事咯。嗱，俾大家睇下。咁今日咧，我哋就整三文魚滑蛋三文治。OK， 琴日又係啦，買咗啲三文魚，滑蛋就3隻啦，然後打咗佢啦，加少少呢一個黑椒，揼少少鹽咁就得啦。鹽唔需要太多嘅，係調味嘅啫。因為咧三文魚已經好鹹噶啦。今日我哋就唔會控個包嘅，因為三文魚同埋滑蛋咧個口感都係好軟熟嘅，我哋唔需要控佢。調翻轉每一啖咬落去嘅時候咧，都覺得好鬆軟咧，就會好正咯，好夾啦。呢幾日咧晏晝天氣好熱啊，好正啊。好，俾油。好啦，咁啊點樣炒滑蛋咧？好簡單嘅啫嘛，燒紅隻鑊，啲油熱啦，咁咪放蛋咯，喳喳聲，好好聽。好，咁開頭嘅時候咧，就定一定型先，咁然後就推佢，俾啲蛋液咧就走翻落去，一人一半，老婆一半，我一半。老婆啊中意食熟蛋，咁啊滑得嚟熟熟地啦，咁啊揦埋呢一邊去，咁我就唔使嘅，搞掂，熄火，搞掂。咁喺呢一邊咧食煙三文魚咧，其實都抵食嘅，相對嚟講，但係都唔係話好平，但係咧都係抵食過喺香港咯嚇。呢一類食物啦，如果食中菜咧反而貴啲嘅喎，因為咧佢當入口嘛，好多嘢都係價格咧就翻倍啊，貴2/3至到一半啊不等。好，咁我哋咧攞幾塊三文魚出嚟，嗱你可以就咁樣放落去嘅，咁我自己咧就又係加多啲功夫咁啊，令到所有嘢都好味啲啦。好，呢啲留起去可以整意粉又得，整沙律就得啦。嗱，三文魚咧我就好多時都中意配酸豆嘅。好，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呢一個啦。OK， 酸豆。咁酸豆好好用嘅喎，你可以放沙律，可以攞嚟煮意粉，同埋攞嚟夾三文魚，好夾嘅，好好食嘅。咁啊放幾粒嚇提一提味嘅啫。咁啊聽見酸豆咧就唔好諗住真係好酸喎，其實佢就帶酸味啦，同埋帶鹹味嘅。好，咁我哋chop碎佢啦，變咗蓉。好，放落去，俾少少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啊，少少夠㗎啦。因為其實三文魚咧自己都有好多油嘅，少少醋，意大利醋，少少夠㗎啦，幾滴夠㗎咯喎，唔使俾鹽㗎啦嚇，俾黑椒，撈佢，搞掂，好啦，組合佢啦，好簡單啫嘛，係咪？咁啊搣開佢，嗱，譬如呢啲位你搣翻開佢，再鋪翻過嚟，呢一塊係啦，擺過嚟呢一度。好，鋪翻過嚟，度度都有三文魚啦。好，然後啲酸豆啦。好，然後雞蛋呢份我嘅，好呢份 Cherry 嘅，好搞掂。咁切咗咧，放入口咧就容易啲咯。傳統咧香港中意打斜切，咁我同阿 Cherry 就中意咁嘅。好，俾大家睇下。好啦，試食時間啦 ，Cherry 啊，咁樣我就整咗一個煙三文魚滑蛋三文治啦。咁後來咧，你就話我要食啲火箭菜添，咁我夾埋俾你啦。加啲落去咯。咁啊，再靚仔啲。咁其實另一邊呢一個咧就係火腿芝士蛋三文治嚟嘅，咁我就殼埋底啦。咁個樣都幾靚仔啊，嗬。OK， 咁個三文魚你試下先。個蛋咁亂滑嘅。喂，好味喎！正啊！梗係啦，有特別配方噶嘛。因為出邊咧就淨係加個三文魚落去啦，即係就咁樣夾啲蛋啊，或者蛋沙律咁樣俾你食。咁但係咧，其實三文魚係好配酸豆嘅。大家家庭觀眾咧就可以用我個方法啦，撈少少橄欖油。咁但係嗰個proportion啊，或者咁樣配搭啊，就會完全唔同噶，另一個層次嚟嘅。
正啊，不過好味啊，掂個碌正。好啦，咁睇完呢兩款三文治啦，我哋而家第三款三文治咯喎。好啊，其實教人整就第二款。去啊，去片。好啦，咁啊翻嚟咯喎。咁另一款三文治咧，咁啊好快脆又係可以搞得掂嘅。咁我介紹下啲材料先，就係呢個燒牛肉啦。咁呢一款燒牛肉咧，其實我覺得佢個品質好好嘅。咁我喺 Tesco 買啦，5磅就有2件嘅，即係2包。我意思係，咁我俾大家睇下先。OK，Cherry 就係呢一隻啦 ，Tesco 嘅。介紹下俾人先。呢一隻正啊，好味啊，好香濃啊。喂，今日做特價喎。係長期做特價嘅。唔係啊，今日再特啲啊。再特啲。5磅2包啊嘛。哦。之前係10磅3包噶嘛。係啊，所以今日咪抵啲咯。哦 ，OK。係啊。咁大家可以又買包牛肉絲啦。咁另外呢一隻火腿。係啦。咁都可以嘅。係啊。咁你自己執2包咯。一個燒牛，一個燒豬，掂晒啊！咁你亦都可以喺其他超級市場買啦，亦都可以去 Tesco 買啦。咁烤牛肉係可以點樣食法咧？而家話俾大家聽。咁今日我哋整呢個三文治咧，個材料好簡單嘅啫，2隻雞蛋，鑊都唔使開嘅，有呢一個蛋黃醬啦。咁一般沙律醬，即係香港人俗稱嘅沙律醬啦、白醬啦，咁已經 OK 嘅咯喎。咁一定要有芥辣 ，OK。咁另外咧就要有麵包。好啦，咁今日咧我就揀咗呢個Tesco 嘅 Farmhouse White 啦。咁呢一隻麵包咧，我覺得品質亦都高嘅。就係呢隻。就係呢隻，係 Tesco 自己出嘅 White Farmhouse。我覺得佢個品質係高嘅，佢個密度高啦，彈力好啦，同埋佢嗰個包皮都係好鬆軟嘅。鬆軟實淨襟飽。係啦，冇錯啦。呢個就重點啦。係啦，咁但係佢個價錢就好 nice 嘅喎，就係1磅啫。係啊。咁啊成大條㗎啦。咁而佢一條貴少少嘅拉咧，就係呢一隻 Tesco Finest。咁我哋食過咧，佢個 size 係大啲嘅，但係咧佢個密度就低啲嘅。咁如果你話中意，即係再鬆啲，再鬆啲，再冇咁襟飽，但係中意個 size 大啲嘅，就買呢隻。可以呢一個。個樣就好架勢嘅，好型格嘅，整咗出嚟個包。咁大家可以試下啦。OK。咁嚟咯喎。好啦，首先咧，我哋就擺2隻雞蛋落個煲度先。咁有啲朋友話烚雞蛋想快少少啊，我哋要烚全熟。咁而我哋想快少少咁樣可以點樣做咧？咁通常咧就係凍水落嘅，凍水然後一齊烚。咁今日咧我哋用暖水嚇，咁咪加速個溫度咯。咁暖水咧亦都冇問題嘅，唔會令到佢爆開嘅。暖水咁就加快少少嘅速度嚇，就烚好2隻蛋。咁咧亦都可以選擇係之前1晚整定啦嚇個蛋沙律。OK， 冚過去就得㗎啦。好，然後攞過嚟。好，開爐中火。咁點解要中火咧？烚蛋咧，我哋唔係要佢互相撞擊啊。咁如果你大火咧，佢咪會個衝力咪會令到佢喺度乒鈴嘭硬互相喺度撞咯。烚佢10分鐘到就 OK 㗎啦，呢個狀態。好啦，另一邊廂咧，我哋就準備個醬咯喎。個醬咧好簡單嘅啫，我差唔多用晒啦，我要買一支新㗎啦。咁我盡量擠佢出嚟啦，用埋佢唔好嘥啊嘛，啱唔啱啊？哇！我哋呢啲係好現實嘅一個台嚟㗎嘛，係咪？多少少都唔緊要嘅喎。好，搞掂啦，擠晒出嚟你搞掂咯，冇啊嘛。咁好啦，然後我哋就落芥辣，適量啦，睇下你自己中意食辛辣少少定係清淡啲啦，咁啊多少隨意嘅。點解我哋要落芥辣咧？其實個原則就係、其實牛係好配芥辣嘅，係咪？食牛扒我哋就點芥辣㗎嘛，好簡單嘅啫嘛。所以芥辣呢一樣嘢咧係一定要嘅，俾少少鹽啫 ，OK， 少少調一調味，然之後落少少黑椒。我唔係少少啊，我都幾多下。牛又係好襯黑椒噶嘛，啱唔啱？然後我自己會俾少少 extra virgin olive oil。其實啲醬本身咧已經有油份噶啦，我而家再俾多啲啲啫。好啦，然後我哋撈勻佢。咁你話我想加埋酸瓜又諸如此類啊，亦都得嘅。你切粒咧放埋落去咧都好好味嘅喎。烹飪係千變萬化噶嘛。好，睇下，好靚啦。個醬整得咁就得啦，陣間啲蛋烚熟咗，咁我哋就可以拼合咧 KO 佢噶啦。好啦，頭先咧我冇冚蓋嘛，而家冚翻蓋俾大家睇，開中火，俾啲時間佢。好啦，嚟翻呢一度啦，我講翻呢一個醬。嗱，其實烹飪咧本身就係千變萬化嘅。咁如果你話我真係想加入埋更多嘅其他材料咧，亦都得嘅。咁但係芥辣一定要啦 ，OK， 食呢一塊冇問題嘅。嗱，好啦，迅雷不及掩耳之間，我已經剝咗殼，然之後就將啲蛋切晒碎啦，咁樣亂咁切就得㗎啦 ，OK， 好簡單嘅啫嘛。好，咁我哋擺晒落去。好，呢個過程仲簡單，咁我哋將佢咧撥晒落去就得啦。嗱，其實蛋咧最好咧之前1日咧就烚咗佢，咁啊幾分鐘嘅啫，嘥嚟。咁然之後就放入雪櫃啦，咁就會好味啲嘅。咁我而家今日就簡易版，咁時間問題啊。好，
由於時間關係，一係啦早整好咗啦。冇錯啦。由於時間關係，唔係一早整好咗啊，而係而家先整啊，調翻轉啊。OK。係好多時咁我哋飲食節目撈啦㗎嘛。係啦，好，咁啊搞掂咯，係咪？咁啫嘛，幾簡單。好，然之後我哋就攞麵包出嚟啦。咁呢一隻咧，我再講多次啦，真係幾好食呢隻麵包啊，好鬆軟啊。咁其實你嗰個包show 一 show 嗰個係我掃過下㗎啦，嗱俾你大家睇下。 OK 佢呢一隻包咧，我覺得鬆軟得嚟咧都結實啦。同埋佢個包皮咧都好容易入口嘅嚇，唔需要切啊個包皮好多時，咁可以冇晒嗱。咁我哋放咩先咧？咁第一時間就係放咗呢一個先。咁有啲朋友咧中意搽埋牛油嘅，我覺得冇需要啦，你食唔到牛油味嘅基本上。即係類似沙律蛋咁樣啦。係啦，咁但係蛋沙律類似係啦，蛋沙律咁，但係記得放芥辣咯嚇，喺呢一個配牛肉嘅時候。好，咁然後我哋咁樣用個匙羹背咁樣撥翻開佢，撥翻靚仔佢，撥平佢。咁呢啲唔使我教啦。出邊食咧就一定冇咁多料㗎啦。冇嘅，冇嘅。自己整啊多啲啦。係，咁啊一塊麵包咪一隻蛋咯。咁但係我哋啲奇妙醬嗰啲蛋黃醬用晒喎 ，Cherry 陣間要去買咯。好，咁啊搞掂。呢度買呢啲嘢真係都平嘅。好平嘅。係啊。好平嘅。好啦，我俾大家睇下呢一隻。嗱呢一隻牛肉咧，其實唔止係咁樣食嘅，有好多種食法，可以就咁食啦，攞嚟做越南湯河都得啊！咁啊有機會我教大家，好正㗎嚇，好啱起住家食咯。嗱咁我哋擺埋佢，就咁啫嘛。然後放埋塊麵包落去，塊麵包烘都唔使烘㗎啦，咁就掂啦。咁我哋切包咯喎，睇下先，整咩碟鋪啊？用藍色碟啊？唔係，用咩啦？金色碟啊？係啊。好啊，好啦，就算到切麵包，我哋都有少少嘢要提大家嘅。嗱，切呢一類麵包咧，就唔好用麵包刀，就冇咁靚仔嘅，又用翻菜刀，咁就靚仔啲嘅。即係唔好用鋸齒刀。係啦。就會齊整啲咯。OK，咁咪得咯。嗱，俾大家睇下，好靚仔咯，嗬。係啊。好靚仔啦。咁啊，食件三文治咁樣放，係咪？咁又一流啦。咁你話，誒唔係喎，我中意一塊塊喎，亦都得嘅，係。一啖一件嗰啲啊，你講。係一口，咁我咪輕輕嚟，係咪？咁樣撳住，扶住。即係啱晒我哋啲好 elegant 嘅 lady 㗎啦。冇錯啦。打斜少少牌，幾靚？咁你話我要切埋個皮，咁再靚仔啲又得。咁你出邊開 party 都係切咗個皮去，不過我哋想飽肚啲啊嘛，食晒佢。係啦，即係我哋呢啲慳啲啊。係啦，住家啊嘛。能源費咁貴，冇辦法啦。冇辦法啦，慳啲㗎啦。好，搞掂，幾靚仔。哇，正啊！好，開餐。開個鏡。開咗㗎，錄緊嘅。好啦，食嘢啦。嗱，咁其實好簡單嘅一個三文治啦，令到你即係嗰邊有兩隻狗仔。好。咁但係咧就會令到佢好味好多啦嚇。少少嘅注意，個氣氛情懷啊，食物嘅質素啊，亦都唔同咗啦。一啖一件。一啖一件。啊，哇！得唔得啊 ，Cherry？好味。好味啊，真係好味。正，大家中意食嘅俾個 like 我哋啊，免費訂閱我哋頻道啊，唔該。同埋嗰隻燒牛肉其實有好多種用法嘅，都好香濃，都幾好食嘅，又唔會騷嘅。係啊，好味啊。好味係嘛？咁啊，如果家庭主婦啦，有小朋友嘅，咁你咪之前嗰晚整定幾隻雞蛋咯，第二日咁咪可以攞嚟整咯，或者嗰晚整定個蛋沙律啊，隨時攞嚟用，咁咪一流咯喎！做下午茶又得，做早餐又得，好開心嘅。移民嚟到咧，英國咧，即係有啲嘢真係要犧牲啊，好多嘢都係唔係咁簡單啊，唔係咁簡單。咁啊，譬如話我哋對手啊，我俾大家睇啊，其實我未嚟英國嘅時候咧，隻手好滑溜啊，咁嚟到咧就睇下，好似老人家咁變到，好荒謬。咁但係冇辦法㗎。你二世祖嚟㗎嘛，你唔賣得嘛？係啊，唔係二世祖係我嘅我嘅天分嚟㗎呢一種，即係我係有呢方面嘅 talent 喺度啊，你明白？但係就冇呢條命咯，嘥咗。而家直情有主婦手啦你。係咯，嘥咗，因為係嚟到英國咩都要自己做㗎嘛，由朝做到晚啦。咁大家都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咯。咁可能我自己又冇嗰啲叫咩護膚嗰啲咧。咁但係咧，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有少少濕疹嘅，因為嗰個氣候就潮濕啊嘛。嚟到就冇咯，你睇下你取捨啊呢個世界，嚟到就乾燥咯，啱啱反方向所有嘢。Cherry 你都係啦，你隻手好滑㗎，原本 Cherry 隻手。冇辦法啦，乾燥啊，呢度好乾燥。同埋由朝到晚都要做家務啊嘛，最緊要。
以前喺鋪頭都要做啦，都要做，冇做得咁誇張嘅。嗰陣時都有啲員工幫下手啊嗰啲。咁同埋咧，啱啱有個啲網友咧就 send 嚟啊，即係啱啱移民過嚟，咁點知要租樓嗰間屋，哇好唔掂啊，咁好麻煩啊，令到佢好唔開心咯。因為我點講咧，咁我又擔心佢嘅，咁啊希望佢搞得掂啦，之後適應到啦。佢就話咧，去到嘅時候個門鎖又有問題啦，洗衣機啊、蒸盤嗰度咧啲水又倒灌就嘔翻上嚟，即係我諗佢塞咗，佢嗰個去水喉嗰度有啲嘢塞咗下面。咁另外個廁所又唔係咁順啦，又有少少問題嘅。因為佢業主冇整好晒，係啦，租俾佢咯。好不負責任咯，即係嗰個物業管理嗰個又做得唔好。係啊，不如上手用到咁樣咧，佢又租俾佢，佢冇執一執。然後嗰個窗簾嗰度咧喐一喐就跌咗落嚟啊！真係好離譜喎！呢啲又係啊，佢今日同我講咧，仲話張床咧有塞添。哎呀！咁而家要瞓地下，哎呀，真係慘啊！真係慘喎！但係希望佢捱得過咯。點樣講咧？因為我同你一嚟到嘅時候咧，就首先就係住嗰啲 apart hotel 嘅，咁然後我哋先揾樓租，我哋係自己去睇。係啊，首先喺寧願俾多少少錢咯，費事冒險啊！即係因為太多啲 case 咧，即係隔山租啊，或者揾人租啊，或者睇都未睇就租啊咁咧，好冒險啊！我同你就係一定要自己睇過㗎嘛。係啊，同埋唔知道嗰個城市適唔適合我，最緊要就係或者嗰個攤適唔適合我一定要睇過。我同阿 Cherry，咁譬如我哋原本係喺倫敦揾，都係住 apart hotel，咁啊周圍揾樓係超市。唉，然後發覺嗰倫敦唔係好啱我哋咯，住完 apart hotel 就走啦。其實亦都唔係唔啱我哋嘅，其實已經係我哋連 deposit 都落埋㗎啦，層樓租咗層樓㗎啦，即係緣分嘅呢啲嘢。咁然之後無端端嗰層樓我哋就最後冇租啦，咁啊有機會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啦。咁然後就無端端殺咗落曼城，不如我去睇下咯咁樣。啲朋友話落嚟啦，落嚟曼城探下我哋啦。咁然後嚟到曼城咧，咁就又揾到租啦，又睇下啦，覺得都幾好喎 ，OK 喎。我唔係話倫敦唔好啊，因為倫敦太繁榮啊，太繁忙啊，又人口多啦，我覺得容易迷失嘅。咁但係當然你嗰個物質世界就真係好正啦，係咪？倫敦就倫敦㗎啦，亦都冇得比。咁我哋咧又嚟咗倫敦啦，個停村都喺倫敦同曼城之間啊。好，今日咧就日落時間啦。咁落到嚟曼城嘅時候咧，我覺得啲人都癲癲得得嘅啫，佢幾好啊，幾啱喎，幾 nice 啊，我覺得啲人。咁然後我哋就揾樓租啦，然就租嗰啲服務式住宅係咪啊 ？service apartment。咁佢又好喎，好方便咁樣租到，而我哋覺得個質素又幾好喎。咁啊價錢即係始終去到曼城，我哋覺得計過條數，覺得個負擔冇咁重啦，個壓力冇咁大。咁不如就呢度啦，咁試下。咁我哋租嘅時候咧，都喺市中心租。咁啊，因為我覺得喺市中心可以搭火車去唔同嘅城市，同埋或者搭 tram 去唔同嘅市鎮，睇下邊一度適合我。即係我一開始係唔會定邊一度係我哋嘅落腳地，即係就係咁咯。咁然後最後就 settle 到啦咁樣。咁我哋喺嗰個 surface apartment 咧都住咗年半啦。咁住 apart hotel 我哋住咗幾耐咧？嗰陣時我住好耐咯，度度都住下，住咗好多地方，好多間。咩係 apart hotel 咧？即係好似 hotel 咁，但係又好似 apartment 咁嘅。嗰度住 apart hotel，我哋都嘥好多錢嘅其實。係啊。但係你冇辦法，你未揾到落腳。咁你一係住酒店，一係住 Airbnb。就算住 Airbnb 咧，我哋都有啲顧忌嘅，都係覺得即係驚唔正啦，冇服務啊嘛。因為我哋覺得如果你揾一笪唔係好適合自己住嘅地方，最後仲個成本可能仲高啊。咁當然呢一個只係我哋阿鋪，未必適合你嘅，要睇個人嘅性格嘅。同埋都想講下咯，因為即係啲朋友咧好多就睇 YouTube 啊，睇朋友介紹咧，就好多人鍾情於 Warrington 嘅。咁其實我哋都有介紹過啲樓盤喺 Warrington，咁我哋覺得都 OK 嘅。咁但係因為太多香港人湧過嚟啊嘛，就爭得好犀利。所以 Warrington 啲租盤咧真係唔係咁易揾嘅。所以如果你唔係話即係有好特別要求，係。咁同埋即係因為太多人租啦，嗰個租盤嗰個質素咧可能會下降咯。係啊，因為佢少啦嘛，太多人爭啊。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唔係真係有即係好主要嘅原因啦，咁我覺得你可以去其他地方都要睇下咯。係試參考咯。係啊。因為太多人爭，你係最後你冇得揀咧，你有啲唔啱心水，你都要揀咯。我哋有好多朋友都有遇到呢個問題啊，所以我哋都即係如果未嚟嗰啲啦，你都可以考慮下咯。但係都好住嘅，Warrington。環境係幾好嘅。OK 嘅。但係即係太多人爭啊。
揀我哋屋企附近啦，幾好住㗎。咁啲人又問我哋住邊㗎啦。咁你睇我哋嘅片都知㗎啦，你睇翻我哋啲片咪知我哋住邊咯。咁 exactly 個地址我梗係唔可以講㗎啦，你網絡世界會有好多壞人啊成㗎嘛。真係㗎。係啊，我哋唔可以太公開自己嘅私隱㗎，因為有啲人係有目的㗎嘛。係，尤其是而家啦。係啊，所以就好多目的。即係真係支持嗰啲觀眾咧，就請你唔好介意啦嚇。我哋真係都要保障翻我哋自己安全嘅。係啊係啊係。同埋咧，其實講到尾，其實係佢業主係要負責㗎。因為譬如我哋，因為我唔知佢嘅業主係咩國家嘅人，咩國籍嘅人。但係一般咧，如果鬼佬咧，我發現到咧，譬如因為我隔離屋嗰個，唔係佢係咪 agent 幫佢租嘅先？喂，agent 都要做嘢嘅喎。係啊，要負責㗎。因為我隔離屋佢自己有3層樓啦，咁佢之前都係租俾人嘅，咁後來一間就攞咗嚟做 Airbnb 啦，咁佢租俾人啦。咁我問親佢嗰啲嘢，佢話呢啲係我要負責㗎，係我要負責㗎，即係好拍心口，我要負責㗎咯。唔係人哋佢要揾 agent 同埋揾業主嘅喎，係唔可以自己冚咗佢喎。咁啊 anyway 咧就祝福嗰個朋友啦，希望佢好快可以解決啦，或者適應到啦。我聽到都覺得戥佢擔心。不過即係我講到底啦，唔好介意啊嗰個朋友都，因為移民咧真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係真係好多挑戰嘅。但係如果你捱得過咧，你亦都會進入去人生另一個階段。你睇翻轉頭個感覺係好唔同嘅。你當人生一個另一個經歷啊，一個歷程啊，其實令你嗰個人生都增添咗好多故事啦。好多故事咯，對於你未來可能係好有用。嗱，譬如我同阿 Cherry 啦，咁我哋未成個禮拜都要好似喺嗰啲農村生活咁樣沖涼嘅。如果有睇我哋啲片嗰啲，係啊，整個廁所整到我哋真係都懷疑人生啊嘛。係啊係啊係嘛，做咩嚟到呢個咁嘅地方咁樣捱啲咁嘅苦咧？唔止呢一樣嘢嘅，因為我哋冇揸車啦，咁樣我哋嗰陣時好多時去買嘢啊，或者呢度去嗰度去嘅時候咧，真係孭住個大背囊就東奔西撲啊，係好辛苦㗎，初初嚟到。咁你話好似好好玩，但係當你咧即係你冬天好凍㗎嘛，大風大雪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咁樣喺度來來回回啊，喺條街度行來行去啊。因為你一定要買餸啊嘛，係你冇辦法喎。同埋呢度唔同香港，你呢度行去商場啊，成一定有個天橋啊，有瓦遮頭啊，係冇㗎嘛。呢度冇㗎，橫風橫雨啊，咁樣你都要頂住。咁你有揸車就好啲咯，冇揸車我諗真係都係會同我哋嘅感受一樣。咁啊，但係阿 Cherry 你買車咯係嘛？準備？係啊。我哋準備買車啦，咁啊可以陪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想揀咩車啦。其實即係時候都係真係要，因為我哋屋嘅嘢搞掂咗啦 ，settle 咗啦，咁就可以即係都揸車啦。係啦，融入呢度嘅生活啦，咁就試下揸車啦。係。咁其實我係有車牌嘅，不過就一路都之前好耐都冇換英國車牌。雪藏牌。係啦，咁啊終於換咗啦。咁而家就準備去揀車啦。咁但係我哋呢啲雪藏牌咧，其實我都係驚驚地嘅。咁啊，希望順順利利啦，大家保佑我啊！係啦係。支持啊，俾個 like 我啊，然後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咁啊，睇下我哋最後買咗架咩車啦。同我一齊去揀車好唔好啊 ？OK， 多謝大家支持。哇，今日又好天，超正。頭先我哋真係呢度咧，啲鄰居好好傾嘅真係。好 friend 嘅。係啊。總之大家加油啦！捱過咗就係晴天㗎啦。咁但係其實困難成日都人生中咧不停都會有嘅。啊，我哋都有嘅。我同阿 Cherry 咧，其實都好多嘢都唔容易啦。大家睇翻我哋啲片都知啦，好多嘢我哋都要自己整。係。其實喺香港啊，邊度使自己整啊？係啊。你打個電話啊，俾少少錢，其實已經做到好多嘢都。呢度唔係㗎。呢度咧真係可以係好參差嘅。好參差啊！有啲係天價，有啲你係想像以外。譬如我哋遇到個水喉師傅啦，成日都好似唔使錢咁樣幫我哋整嘢。但係咧好多裝修啊，成嗰啲師傅咧，有啲係獅子開大口啦。我哋都遇到好多個啦。咁啊，今日講到呢一度先啦。咁啊，最後咧祝福個網友啦。咁啊，同埋其他遇到困難嘅網友咧，都好快脆雨過天晴啊！可以適應到呢一度嘅生活。咁啊，慢慢嚟。少少挫折一定預咗要有啊，係，唔好放棄，千祈唔好放棄啊！係，同埋睇開啲咯，真係睇開啲，努力，大家加油！有時唔開心出嚟曬下太陽咧，又會好啲嘅。係啊，吸收多啲維他命 D。係啦，咁我知個朋友咧就而家係喺 Warrington 嘅，咁 Warrington 咧市中心佢有個雕像㗎，我自己好中意嘅，其實我介紹過嘅，就係 Alice in the Wonderland 嗰個雕像啊，去探下佢啊，睇下可唔可以俾到一啲快樂嚟。再講啦，原來咧。Alice in the Wonderland 嗰個作者咧，就係喺 Warrington 出生嘅。哦。
就喺嗰度長大嘅。咁啊，佢就孕育咗呢本書出嚟啦，喺嗰笪地方。係。所以都幾有意思嘅 Warrington 呢個地方。係啦，冇錯啊。咁啊，最緊要大家都生活安好啦。好，大家加油。OK， 好，祝福大家啊。好，拜拜。拜拜。I don't think about it. About you leaving me. I don't know who I'd be with everything we built just turned to broken leaves. I don't think about it. Do you think of me? Walking out that door, never hearing me talk to myself in the morning anymore. Would it all just turn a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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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urn? You don't think about it. Maybe it scares you like it scares me. What do we do? 佢就話叫我哋下次用嗰部機，佢話你哋係同我哋講有咁好啊，真係太好啦，好。Like it scares me. What do we do with all the possibilities? We don't think about it. We don't think about it. We just fall into each other's arms, and we laugh and we cry and we dry each other's eyes, but we don't talk about it.